給我3秒鐘教會大家如何拿呂布一血。這是一個很細節的問題，我只教一次。不是，哦，碌床咯，當到好似碌木咁，即係點啊？屌，一開檔就玩制裁咁話咯喎，好彩我都夠醒目，連人帶閃走得快，如果唔係就真係大碌慘咯。不過如果你認為咁就可以灼硬我嘅話，咁我諗你就實在太天真啦。我出水強只要仲可以喐，咁就絕對唔會退縮。我12歲出嚟行對空路，13歲就四周圍執垃圾賣錢買皮膚。喺當地嘅收米界，任何一個收米佬嚟收我嘅嘢，唔理係暗毛，抑或係水泥袋，定係冷鞋帶，從來冇人夠膽把握我稱嘅。咁亦都印證咗我出水強係執垃圾呢個行業，亦都算得上係有頭有面嘅人。咩大場面未見過啊？區區網絡460難我唔到嘅，鬼仔螺旋劈，你嘅死期到啦！攞你命3000！正所謂問君能有幾多仇，最驚嘅就係嗰啲縮喺揼底嘅噱頭。但你都咪以為咁樣，我就推你唔漲。鬼仔螺旋劈推佢出嚟，跟住就一刀二判。佢大啦唔使驚，我一嘢定啲泥下佢要鳩錢啦！哎呦，早到古天秀，我按套落出牌係嘛？你好嘢嚇！揸低走，然後再兜返嚟，個氣氛已經嚟到呢度。如果我攞唔到人頭嘅話，奮鬥村入邊冇法子同班鄉親父老交代。趁佢仲懵盛盛喺度清緊條兵線，我哋直頭衝上嚟一嘢收佢皮。清埋條兵線，我哋趁依家食飽冇嘢做，得閒到閪咁，跟手傳送到下路幫拖，睇下有冇死雞執。咁嘅局勢，我隱約咁 feel 到呢波睇怕要拋頭露面啦。嚟兄弟做佢嘢，個中櫃喺度鬼鬼祟祟，想勾我係嘛？龜仔早到啦屌！兄弟頂住啊！我轉個彎就到。你條咁嘅粉腸夠膽當住我面當我隊友係夠膽打係嘛？咁即係擺到明，好閪睇唔起我吹水強。我唔打錯你，都冇法子同我抖音300幾個鐵粉交代啊！接住佢，從來冇一個陳血可以喺我吹水強嘅眼皮底下安全咁分到水晶。係人都知，我見到陳血嘅時候，就好似啲麻甩佬見到啲小婦咁嘅衰樣，即係流晒口水咁嘅款啊！算你走得快，走遲一步，你揸得冇啊！話你知，仲咁翻轉頭，算啦，放你又嚟調戲我係嘛？你都唔去打聽下，夠膽調戲我吹水強嘅人，除咗啲女之外，冇一個有好下場嘅。你估係開玩笑啊？如果不是看你人有點多，我直接入你塔啦！告訴你，唔係，他被後羿射啦！哎呀，估錯交，掹咗0.05秒啊！屌，死啦，做唔丟啦！咁就拉個掂先抵啦！兄弟，我哋分工合作，男嘅交俾你，女嘅交俾我。呢種分工合作喺對戰中可以排舊士級，亦都絕對係公平嘅。你知啦，我吹水勁做嘢，不嬲都童叟無欺。